Hello，大家好。咁我今日咧就係會介紹翻咧，教大家點樣去用呢個 Style Envy 嘅乾花去做翻個內藏嘅。咁因為都會呢個係一個天然嘅乾花啦。咁本身佢天然嘅花咧，佢入邊都會有一個花托喺個底部嗰度㗎。咁如果你唔知道點樣個技巧係點樣做嘅話咧，咁或者你鋪起上嚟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好厚啦。咁一陣間咧，我就會示範俾你哋睇。咁點樣可以拎走咗嗰個花托，而令到嗰個乾花咧，好似一張紙咁薄㗎。咁就算你係鋪幾個乾花、幾朵乾花喺個夾嗰度都好啦，咁鋪咗出嚟咧，都會係好薄嘅。咁首先開始之前咧，又同你哋介紹下呢個 Style Envy 嘅筆先啦。咁佢有啲咩特別咧？特別之處咧就係個筆蓋嗰度。嗱，佢係咁樣褪出嚟而攞到支筆嘅。咁而收筆嘅時候咧，就係個筆尾落先嘅。咁樣去收翻支筆。咁變咗咧，就係避免咗就係話我哋傳統嘅筆蓋咧。係嗰個筆頭落先噶嘛，咁就係避免咗話會有機會會整岔支筆嗰個機會咯。咁啊，呢一個係佢 Style Envy 嘅筆特別嘅地方啦。咁好啦，咁開始鋪個夾俾大家睇。咁照翻我哋平時咁樣啦，鋪咗個夾底先啦。同埋咧，佢 Style Envy 呢一個粉咧好特別嘅喎，你睇起上嚟咧係個橙橙地色，但係原來咧佢係紫色嚟嘅。然後先再落翻個 clear 啦。好啦，咁我哋等一陣，等嗰啲水晶粉乾咗之後，然後我再示範俾你睇嗰個花仔係應該點樣處理佢。咁我哋喺度等緊個水晶夾乾嘅時候呢，咁我哋就可以利用呢個時間呢去介紹翻俾大家睇下嗰個花仔其實應該點樣處理啦。咁頭先我講過啦，就話呢一個花佢係天然噶嘛，咁本身呢，佢會有個花托喺個底部嗰度嘅。咁所以咧，佢都係會比較厚身啲嘅。咁我哋要點樣可以整到佢薄啲呢？就係話嗰個花仔呢度有一點嘅，就係個面啦。然之後呢，我哋要將佢反轉佢。咁同埋你都會見到佢有好多層喺度嘅。咁我哋需要攞個鉗仔啦。嗱，呢度個指甲輕輕綁住個邊邊啦。然後呢個鉗仔輕輕呢度，見到拎起咗嗰個花托啦，咁呢個部分呢，我哋唔要嘅。咁剩翻落嚟嘅呢，一陣間鋪起上嚟呢，就會好似一張紙咁薄噶啦。我哋再做多次俾你睇。呢個我哋擺埋一邊先。我今次再整多2、3個顏色俾大家睇下。先將佢反轉佢啦，然後用個手指輕輕咁綁住個邊邊，跟住攞個鉗仔喺個中心嗰度呢，輕輕刮下佢。
咁就會將嗰個花托咧鉗起咗噶啦。如果你見到都仲有少少絲啊嗰啲喺度嘅話咧，可以再刮下佢添，刮乾淨啲。咁剩翻落嚟嘅咧就會好薄噶啦。咁而家個水晶甲亦都差唔多噶啦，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做一個內床啦。咁首先我哋攞翻 Style Envy 個膠水啦。咁會建議大家呢係逐朵花逐朵花嚟黐嘅。咁個膠水亦都唔需要好多㗎。先我哋要嗰個花仔嗰個範圍係幾大，咁就掃咗咁大範圍嘅膠水先，然後先至攞個花仔擺落去啦。跟住就可以攞翻 Style Envy， 佢已經有埋附設埋喺個花仔盒入邊㗎啦，有塊膠紙，將佢咁樣壓落去，可以咁樣包住隻甲啦，亦都可以揾手咁樣掃下佢嘅，等佢平啲嘅。大概係4-5秒鐘到啦，咁佢就會乾㗎啦。如果我哋見到都仲有少少嘅花瓣係翹起咗嘅呢，我哋都可以再落多少少膠水，唔需要多下。喺呢個底部嗰度，少少，再壓一壓實佢。如果真係好似而家呢度仲有一塊花瓣，都仲係依然翹起嘅呢，佢咁唔聽話呢，我哋唔要佢啦，搣走佢。